大家好啊！今日呢就會第一次啊，我自己第一次去華發冰雪世界嗰度體驗下啦。咁啊，而家呢，其實我仲喺香港嘅，咁我會坐呢個巴士去到深圳灣口岸，跟住喺深圳灣口岸再坐車去到雪場。唔該晒。超好彩，應該呢架係單層特別車，包廂啊我，包車，冇人。趕後趕命，終於上到。咁咧，今次咧我就會係坐喺深圳灣口岸呢邊嘅，過咗關之後咧就上大巴嘅，咁啊25蚊超抵玩，咁啊去到再影俾大家睇。而家我哋已經到咗呢個華發冰雪世界，因為咧就聽其他雪友講咧，就喺裏邊咧就排隊排好耐嘅，得一間茶餐廳80蚊食嗰餐飯嘅，咁啊，所以我就嗱聲食啲嘢先。呢個都係攻略之一，就係大家食啲嘢先入去，都還可以。呢個係喺商場3樓一間叫做池內嘅食入日式嘅咖喱，呢個係咖喱雞翼豬扒飯。之前呢，我喺廣州融創冰雪世界呢，我同朋友都係一樣啊，一定喺雪場出邊打爆咗自己先，無論係水啦、水分啦，或者係食物啦、碳水啦。因為喺雪場裏邊咧，排隊係排好耐，好貴就一定係貴喺出邊啦。咁今次咧，我呢個行程係2日1夜嘅，3個鐘頭滑雪啦。跟住之後咧，我就會去住我哋之前都介紹過嘅光明美雀酒店。咁呢個係一個套票嚟㗎，我覺得都幾抵嘅。就係如果計人頭咧，就係800幾蚊，咁如果攞一個房咧，一晚咧應該就係大概差唔多1700蚊，咁咧就係包夜晚嘅自助晚餐，咁之前都介紹過啦，好多嘢食啦，尤其是火鍋好正啦，有吊籠食，另外就包自助早餐，係啦，咁我覺得都抵嘅，同埋呢度打車過去咧，其實都唔係好遠，咁啊如果計嗰個打車嘅價錢咧，大概40零蚊都已經可以去到嘅。另外提一提大家，就係咧，因為我哋成功爭取到咧，係同光明美雀酒店都攞到個獨家優惠啊！咁如果大家去買呢個雪票套餐咧，咁你攞嗰個咧係一個豪華嘅客房啦，咁透過係，如果成為咗我哋嘅 fans 咧，我哋嘅粉絲咧，就可以酒店咧係每個月有20個限額咧免費升級，咁啊升高1級嘅房間俾大家。咁啊其實要咁樣升級咧，價值係大概係200蚊嘅。咁大家記住訂閱我嘅頻道 ，like 埋我哋 Facebook 嘅專頁。食飽飽啦，咁可以講下。今次咧我就係玩呢個3小時初級度嘅呢個雪票，咁所以就今次咧我就未必會租板啦，我就會用翻雪場裏邊提供嘅板，咁但係就其他雪具咧我就係有自備嘅。
以前咧喺融創咧就有啲 Poor Man Membership、窮 L Membership， 幾嚿水一年，又送啲送路。而家大家睇下，最平都10000蚊，黑卡係24000蚊人民幣，爽！卡爾攞入去。我想問一下，進出有限次數嗎？不能進出的。哦，不能進出的哦，進去就出來就不能進去。哦，明白。咁入到嚟呢度咧，其實一路行到盡呢度就係租板啦。咁呢度有間，嗰間就係唯一間食嘢茶餐廳。呢個就係入去啦。我攞板先。好，咁樣板又攞咗啦。所有嘢都搞掂，我哋而家入咗去先。嗨，我哋終於入到嚟華發冰雪世界，全亞洲、全球最大嘅室內滑雪場。咁入到嚟咧，好壯觀，其實就係見唔到山頂啊！而家喺呢個山腳嗰度，就一路要坐纜車上到山頂玩高級道。咁今日咧，我就未必帶大家睇到高級道，咁但係咧，都帶大家嚟感受下啦，或者係有一啲小攻略可以拍俾大家睇，等大家下次嚟玩咧都會有一個我做好準備。好，咁我哋開始滑雪啦。係啦，嗱，咁前面呢度咧就係初級道啦。我哋呢個 ticket 咧，我哋呢個雪票就係玩3個鐘。咁我計下啦，我哋一個 trip 落咗嚟坐埋摩肩，跟住再落嚟，大概用幾多時間啊？暫時用咗1分鐘。係啦，上到嚟其實要3分幾鐘啊！咁我哋而家着鞋上落去。上去3分鐘，落嚟啊3分鐘，係啦，總共其實6分鐘係可以玩得一轉嘅。玩咗一輪，我終於摸清楚個地形啊！咁咧入到嚟咧，其實就大家望上去咧，呢度呢個望上去咧，其實主要有幾條雪道嘅。咁喺我後邊咧，呢個電梯上去咧，呢度有呢個電梯。咁咧其實咧就係2條雪道嘅。中間嗰條咧就係中級道，咁跟住之後行到最埋邊咧，最埋邊嗰條咧就係全場最難嘅高級雪道。其實長度係一樣㗎，距離係一樣，只不過咧佢比較斜啲，咁啊適合啲即係再有經驗啲嘅一個滑雪者嘅，即係中級道咧其實就最多人玩。咁就其實有2架 lift 嘅，咁呢個一架 lift。跟住後邊呢度咧又有另一架 lift 咧上去嘅。咁啊，其實呢兩架 lift 咧，其實都係可以上中級道，但係我諗應該就係淨係得呢一架 lift 可以上到高級道嘅啫。好，跟住喺我後邊呢度咧，其實係初級道嚟嘅。其實初級道咧有2個範圍，呢個咧就係玩，佢就將單板同雙板分開嘅，就後邊咧。其實係雙板區，就係初級道。咁咧喺呢邊咧，即係嗱呢個上山頂嗰個 lift 咧，隔離最旁邊入到嚟最左手邊嗰度咧，嗰度就係初級道，單板區就係我今日玩嘅地方啦。係啦，仲有少少補充嘅，就係咧樓上咧，其實係應該仲有個冰雪樂園。就好似廣州融創嘅冰雪奇蹟一樣咧，就係有一個係魚雪區，咁就係俾小朋友玩雪嘅。咁但係呢個就應該仲係興建中，所以就未開張嘅。係啦，就喺上面呢度。咁如果呢度開埋咧，咁就會更加熱鬧啊，會多咗好多再細啲嘅小朋友。咁咧。其實就可以搭呢一啲纜車上去啦。咁我聽
睇其他雪友講咧，其實呢個纜車個位置咧，即係4個位啊，個座位太過逼得滯，咁所以咧其實嗰個雪板咧，如果係單板嘅話咧，好容易會撞到其他人。咁同埋佢落去即係到站嘅時候，嗰個緩衝區比較短，所以冇乜經驗嘅就好容易會喺嗰度撲親。咁如果一個撲親咧，第二個撞埋去咧都會好傷。咁呢個就有待改善啦。咁就另外咧，其實除咗坐呢個纜車咧，咁我見到呢度咧，其實都係有個摩氈嘅。摩氈係點上去嘅咧？哦，我知道啦。咁其實嗰架 lift 咧，嗰架纜車咧，其實應該係一路係上到最頂嘅。咁就喺最高嗰度衝落嚟，咁就係中級度。咁但係咧，呢個摩氈咧就喺呢一個位上去嘅，呢個位上去，跟住就喺中間度衝落嚟。咁有人嚟打下卡、影下相啦。咁呢條雪道係好好玩咯，下次一定會嚟試咯。高級度就未有咁高技術去玩啦。但係呢一度夠長同埋個斜度好正咯。比起融創嘅中級度應該更加斜。期待。好，咁我都爭取時間玩多幾轉先。即係如果唔屙尿咧，6分鐘可以玩一個 trip， 即係1個鐘可能係可以玩到10個 trip。咁計埋換衫啊嗰啲嘢，2分鐘，你當係玩20零個 trip 啦，係啦，都 OK 嘅。好，玩完 Peace， 第一次嚟華發冰雪世界，3個鐘玩快過啦，玩完啦今日。暫時咧個感想係唔夠皮咯，下次一定係玩全日，因為我只係玩咗1條雪道，仲有2條雪道可以挑戰，咁啊。但係咧，對於新手嚟講，我覺得呢個初級度咧都好好玩嘅，係啦。好，想補充一下咧，就係呢3個鐘頭嘅滑雪票咧，其實係已經包括咗大部分滑雪需要用嘅嘢㗎啦。首先就係雪服啦，雪褸、雪褲，咁同埋雪鞋啦，仲有單板或者雙板啦。咁頭盔都包埋嘅。咁除咗滑雪場準備呢啲基本嘅裝備咧，其實大家都需要準備一對手套啦。咁啊，可以買對平平地嘅，咁啊，可能100蚊內嘅一對手套啦。因為裏邊除咗保暖之外咧，都要保護住隻手嘅。你第一次滑雪咧，可能係會成日撲到啊，你成日會用隻手去就力咧。一對好嘅手套係好幫到你。咁另外咧就係一對襪啦，必須係一對厚嘅襪。咁可以厚嘅運動襪啦，長嘅一定要，可能最好就係包住成個小腿啦，係厚嘅。咁啊，如果羊毛更加好啦，因為裏邊又可以保暖嘛。係啦，另外仲有頭套啦，如果大家有需要可以買埋戴頭盔之前嗰個黑色嘅頭套，咁啊露咗隻眼，露咗少少個鼻哥出嚟嘅。咁啊，嗰個係愛嚟保暖啦。咁有啲人就唔戴嘅，可能戴冷帽或者戴口罩。咁啊，隨你。係啦，大家過嚟玩咧，就要注意安全，因為人比較多，同埋呢個場地咧比較新啊。裏邊其實係有啲地方咧，雪嘅厚度係唔夠。咁啊，譬如可能係一個樓梯級，佢係突然間有個窿啊咁樣。咁大家要注意安全。由喺裏邊去走動同埋去滑雪嘅時候都要小心。係啦，咁希望大家玩得開心啲啦。咁就下次見。
玩完之後呢，我就打車由華發冰雪世界去到光明美雀酒店，車費呢最平係40零蚊。咁因為自己呢好想住得舒服啲嘅，浸下浴缸放鬆下，同埋享受下佢哋好豐富嘅海鮮自助晚餐。第二日呢都想去光明其他景點度行下，所以呢大家下次嚟滑雪呢都可以考慮下光明美雀酒店呢個滑雪套票㗎。今集就差唔多啦，我哋下集見。